Hello， 又係我啦，係啦，心靈女王係啦，姚安娜 Lilith。咁今次呢一個第3章咧，就開始會講下一啲就係有一個叫做唐望嘅戰士精神啦嚇。咁因為有好多朋友都好想了解多啲啦。咁其實你睇唐望系列嘅書咧，就可以揾得到噶啦。咁但係好多人又會覺得好難明白喎，裡面啲意思。咁我就喺度就會用簡單嘅方式去講解啦。咁我本身都係修練唐望嘅戰士精神嘅，佢哋咧嗰個系統啦，佢哋嗰種嘅修練嘅方式咧，就係追求一個完美無缺嘅狀態嘅嚇。咁亦都係增強個人嘅力量啦嚇。咁我覺得係唔錯，好實用嘅嚇。咁我一直都係有沿用啦，同埋一直都修練咗好多年。咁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，講咗一啲比較係簡單啲入門嘅了解先啦。呢一次嚇，咁就係例如係其實佢係大概講啲咩嘅咧？佢嘅修行方法，佢就比較係實事求是嘅，係喺行為上嗰度係比較落功夫，同埋講嘅嘢比較多嘅，就唔係話理論上嘅嚇。例如關於我哋嘅自我啦嚇，即係如果我點樣成為一個完美無缺嘅人啦，或者係一個充滿力量嘅人啦，點樣去做到咧？或者增強力量啦？咁我哋首先咧，其實令我哋變得軟弱啦，就係我哋嘅頭腦啦，或者我哋嘅判斷啦。咁呢啲係嚟自咩？嚟自我哋嘅自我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其實好多問題我哋會發現都係嚟自自己嘅喎，原來係咪？咁所以我哋唐望戰士精神裏面咧，咁佢哋有一套系列咧，就其中一種方法咧，就叫做好似打獵咁啦。咁佢就唔係叫打獵咁簡單，佢叫做潛獵。咁你知潛意識你聽得多啦，大家咁潛獵咧就一定係比打獵咧係更加難度高啦，係嘛？更加神秘啦，更加考驗你嘅耐力啦、觀察力啦。因為你聽到潛力，潛字就咩？潛水啊、潛行啊，咁潛行空間嗰套戲咁啦，即係都係一個比較係要求比較高嘅一個狀態嚟嘅嚇。咁所以潛獵咧係好緊要，即係打獵個獵啊。咁潛獵咧，咁潛獵啲乜嘢咧？咁其實當然首先要成為一個完美無缺嘅戰士咧，嗰個潛獵嘅 target 嗰個目標就當然唔係一個外在嘅嘢啦，係咪？就梗係唔係潛獵我個老公、我個老婆啦，係潛獵你自己係啦。即係我哋自己去潛獵我哋自己，就有啲似好似佛教啊或者佛法修行佢哋嘅覺察啦、自我覺察嘅一個狀態咁啦。咁潛獵都係有少少類似係咁啦，你就自己去揾出自己嘅問題啦，可能缺點啦、弱點啦，或者我嘅貪心、我嘅恐懼、我嘅小氣嚇，或者我嘅妒忌嚇，或者我嘅憤怒，咁你就潛獵佢啦，話明潛獵啦，咁即係可以捉到佢，或者係一箭就中咗佢嘅時候，你捕獵到佢嘅時候，咁佢就喺你 under control 喺你控制之下噶啦嘛。如果你繼續控制唔到你嘅脾氣，咁呢個唔叫潛獵啦，潛獵係真係你睇到同埋可以控制到佢嘅，已經嚇降服咗咁解啦。OK， 降服咗佢啦，起碼你唔係一直降服到，你起碼當下嗰一刻降服到嘅，咁你嗰下都叫潛獵咗佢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修行係每一日每一刻都係做嘢，但係當然你日子有功啦，係咪啊？當你每一次你都去潛獵你嘅憤怒，譬如你都可以掌握到嘅時候，日子有功，根本上佢都未出嚟啊，你就已經可以潛獵到，我睇到佢想出嚟啦，咁佢出唔到嚟噶啦嘛。所以其實唐望戰士精神咧，即係今次同大家分享呢個其中一個基本功就係潛獵。咁每個人都有佢嘅盲點，有佢嘅缺點，或者有佢嘅弱點嘅。如果你想力量提升嘅話，咁不妨試下從今日起潛獵一下自己有啲咩弱點、盲點，或者一啲比較唔係咁好嘅性格特質，或者啲習慣行為。咁你潛獵到嘅話咧，一定對你嗰個力量變大咧係會有幫助。